佢拍我掌啊！咁今日 Coach Henry 同大家分享咗一個好搞笑嘅事件啦，就上次我哋教緊波啊，有啲朋友仔啊、年青人幾開心啊，打咗個排球過嚟，咁啊 Coach Henry 打翻個波過去，咁咧我就選擇做嗰個kick serve 過去，跟住然後咧打咗過去啦，跟住然後就後尾我哋個朋友仔個客打過去，佢點解打唔到嘅？咁我唔係，你有啲嘢要注意，咁啊嚿黃金機會咧同大家分享關於個 kick serve 啊。咁咧係啦，同大家分享之前，我哋個 serve 咧有好多嘢嘅，唔淨止有 kick serve 啦。咁我哋有個買拍送 course 嘅，for 好多朋友仔想進步啦，同埋未必想揾教練嘅朋友嘅。咁就好 popular，咁咧可以喺個 description 嗰度咧WhatsApp 我哋。咁個 course 係本書啦，有好多video 去好多經驗擺咗落去，希望幫大家去進步嘅。咁就當然有好多聰明嘅朋友仔揾咗我哋嘅評估 session 先啦，然後就之後咧就知道 which part 去練。咁咧，你哋都好聰明嘅。Anyway，咁事不宜遲，咁分享啦。呢個個 kick serve。咁你睇到個 video 啊，我係 kick serve 打個排球過網嘅，佢哋好搞笑，啲年青人真係好鼓掌，好得意佢哋。我好想做翻年青人。Anyway 咁個 kick serve 記住咧係一個講個感覺，唔係話你一爆落去就得嘅。上次嗰個排球咧，其實你一彈落去，彈落去咧，即係我唔係叫每一位朋友仔做個打個排球過網咁嘅咧，都係要咁上下力水去做啊，個 feeling 啊，咁有陣時有啲朋友仔唔識做，可能會整傷啦。But 打翻網球 ，so when you guys hit kick serve, you gotta make sure that 你做嗰陣時咧，你有夠上下嘅感覺。你依下咧係最重要嗰 part，但係你又唔可以夾硬嚟，你要有 feel 去做，但係你加速得嚟又唔可以太快。But 你個底係個 banana serve， 做好個 banana serve 先，即係個 slide serve。OK， 咁就遲啲慢慢做個 kick。咁但係個 kick 喺個頭後邊咧，你又睇唔到個波咁，但係問題就係你慢慢去練咯。So that's why it's very important to 揾 coach， 唔一定淨係揾我或者其他 coach 都得。有 coach 係 demonstrate 呢個 kick serve 俾你睇嘅。咁但係年中有好多朋友仔揾我哋學 serve，and we're very proud of that。咁呢個 kick serve， 你 make sure 咧係一個有感覺，你批落去又唔可以太快嘅。So if you go too fast，then 你可以佢自己移動上去嘅動作嚟嘅。咁你唔可以加太快。So let's say 呢個係嘛？睇到成件事係好 relax，and 可以拉筋 ，and then 俾佢自己移動上去。但係我話 monitor 住成件事，觀察住佢點樣擦去 ，and then 就瞄嗰個咁跌落去。我 friend 就話或者好似有嗰個hang time 留喺空中，咁樣跌落去 ，and then 就咁係啊！你畫緊條拋物線出去咯。咁所以今日嘅分享俾大家就係，當你打 kick serve 就小心個背脊啦。因為好多波拋後邊，你移動喺個波下邊咁樣去做咧，咁都對個 back 咧都有啲stress 嘅。咁所以變咗大家練 serve 嗰陣時就要注意個 back 啦，你個背脊啦。咁有啲咩隨時揾我哋學 serve， 我哋好樂意去幫手。但係 make sure 你個基礎做得好先，因為 kick serve 唔係一個容易嘅 serve， 基礎做得好，你先做得到一個咁 advanced movement 嘅。尤其是你 kick 去嗰啲位，咁就希望大家中意咁分享啦。咁我哋個買拍送 course 嗰個offer 咧延遲咗俾大家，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個 serve 更上一層樓啦。同埋我哋嘅評估 session 可以揾 Coach Henry 話俾你聽，你咩方向同埋咩方法去練你個 serve， 好嘛？好 upcoming 咧，我係希望大家可以揾我哋啦，我係幫多位朋友仔，遲啲同大家傾啦。